今日咧收到阿 Bob 一首歌 post 上去啦嚇，咁多謝你支持先嚇。咁咧聽過你嗰隻歌啦嚇，雖然見唔到你個樣，不過有幾樣嘢我想講嘅嚇。第一樣就係關於你講話隻歌你 handle 唔到。嗱，我哋點為之 handle 到隻歌咧？即係如果我哋就咁話佢嗰個你呼吸可以搞得掂啊，嗰個高音搞掂啊，嗰個佢好長嘅句子你搞得掂，啲節奏搞得掂啊咁如果咁樣就 handle 到就即係太過基本咯。所以咧其實我會覺得就係唔好諗住即係淨係呢樣嘢我做唔到我就 handle 唔到，就唔好咁樣諗咯。因為其實一隻歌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嘅難度，你做到某些難度嘅時候，嗰啲嘅地方你嘅能力，你擺另一啲歌上高咧，一樣可以用得到嘅。咁所以唔使因為咁樣而或者唔開心啊咁樣咯嚇。首先分兩樣嘢講，咁第一樣就係如果講住歌嘅難度，我反而覺得就唔係話喺個表面上你聽嗰個呼吸啊，或者佢節奏好唔係個節奏係啲字好密啊。或者個旋律令你中間唞唔到氣啊，咁我反而覺得唔係呢一啲嘢咯。咁當然呢個係最基本啦。咁但係我會覺得唱周杰倫嘅歌咧，有一個難處就係佢好自我個人空間嘅。咁我相信呢個會同佢個成長會有關係啦，有佢家庭嘅問題啦，佢好多嘢會擺喺心裏邊啦，會唔同人講啦咁。我哋發現佢好多個旋律咧都係差唔多，譬如話佢開頭嗰段通常都咦昂咦昂昂，喺個旋律上都唔會好大嘅幅度嘅變化，但係去到 chorus 嘅嗰段嘅時候咧，嗰個變化就好大，同埋咧會有好多好怪嘅旋律出現嘅。咁但係就係因為咁樣樣，加埋佢自己演繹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覺得呢一個人咧會係一個好孤單咯，好寂寞，好唔開心。佢唔知喺邊度可以宣泄到嗰啲情緒，唔係好識表達一個咁樣嘅性格嘅一個男仔咯。所以當我哋唱佢嘅歌嘅時候，其實要成為呢個角色，亦都唔係一件易事。呢個我反而覺得會係喺唱佢歌曲裏邊一個嘅難處咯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你講過話 handle 嗰個氣，我哋要唱得好長咁，其實我哋有一個練習去做嘅，有個練習。當然整個練習裏邊，其實最主要我哋都係練個橫膈膜啦，或者我哋個氣點樣儲存啊，點樣去流啊咁樣樣啊。咁呢個係一個加嘅練習。我哋嘗試咁樣樣嚇，我哋打一個口下加。要個牙教打開加，我哋一加10下，加，呢個好容易嘅啫。加完10下之後，吸一啖氣，加12下，吸一啖氣，加14下，吸一啖氣，加16下，如此類推，睇下你可以加幾多。喺加嘅過程裏邊，我哋成日都會遇到有啲嘅問題嘅，譬如話一吸氣之後。加，頭嗰幾個加會冇晒啲氣嘅，所以咧我哋就憑住呢個練習咧嚟去鍛鍊。譬如我要決定每個加係半磅氣嘅話，你就頭中尾都要撳，自己去忍住佢，去留意下個橫膈膜，個胸口唔好冧。吸氣嘅時候個橫膈膜蹬行，吸氣，加，如此類推，一路加我哋咧發現呢個練習咧，你越做得多嘅話咧，你就會越加越多。不過有個守則就係，如果好似你頭先咁，好似我咁你加個速度係1秒鐘一個字嘅話咧，中間咧你只可以係1秒與1秒之間吸氣嘅啫。我哋唔可以加，跟住吸好長嘅氣再加咁樣咯。或者嘗試一下，呢個會對你唱歌有幫助嘅。